各位你好，我係 Vincent Young，係嚟自香港嘅。我係一位香港同埋美國啦，德國嘅自然療法醫師。今日咧好開心能夠有機會同大家咧可以分享下咧，我哋 Free 呢間公司咧有6大嘅產品同埋佢哋嘅優勢。喺 Free 入邊咧，我哋好推崇咧一個概念，呢個概念係乜嘢咧？就係主動式嘅保健。可以見到咧圖片入邊咧喺左手邊咧，我哋叫 proactive 係嘛，主動式，咁就等於好似我哋中國人咧嘅中醫一樣啦，啊就係好似《黃帝內經》講咧，主動式嘅醫療就等於上醫治未病，中醫就治肉病，下醫就治已病喎。所以我哋好多時咧最好嘅、最優先嘅一個方法就係咧喺未有病之前咧，我哋就能夠可以去處理啊，或者去做一啲保健啦。咁呢個就 proactive 啦。咁呢個正係咧 Free 今日咧我哋所推廣嘅呢一個健康嘅理念。但係調翻轉喺右手邊咧，你見到呢一個叫 reactive。reactive 就係即係當你有事嘅時候咧，你先至會去處理啦，或者揾醫生啦。就好似所講咧，下醫就治已病咯喎。但係好多時往往咧，通常你發覺已經唔妥咧，再去睇醫生嘅時候咧，你要處理嘅時間就耐好多，同埋咧就辛苦好多，甚至有啲咧係進入一啲係危險嘅情況添喎。咁所以咧最理想嘅，我哋就係咩咧？主動式嘅保健啊！咁所以 Free 咧就今日能夠可以通過我哋6款嘅產品咧，佢可以幫我哋用科學嘅角度證明咗咧，能夠可以支援到我哋呢方面。咁我哋嘅3大支柱咧，就係我哋嘅指導我哋咧點樣去做到呢一個嘅效果嘅喎。咁我哋嘅3大支柱係乜嘢咧？第一個就係探索啦。冇錯，喺全世界咧有好多大概有超過60萬種咧不同嘅呢啲植物嘅活性分子喎。呢啲植物活性分子可能你有機會聽過咧，就係薑黃啦，係嘛？茄紅素啦，或者咧我哋講白藜蘆醇，呢啲都係耳熟能詳嘅活性分子嚟嘅。咁但係我哋講緊呢一啲物質咧，原來全世界只有咧5%喺60萬當中5%咧係暫時被發掘到嘅啫。仲有好多咧仲未發掘嘅，而背後咧當中一定有好多咧係對我哋身體點樣去預防我哋嘅身體咧，保護我哋身體咧係有好大嘅作用。所以我哋喺 Free 呢個科研團隊咧，就係喺世界各地，可能喺日本，可能喺泰國。喺唔同嘅南美嘅地方咧，我哋就係有科研團隊喺全球採購咧探索一下邊一啲嘅植物嘅活性分子咧，原來對我哋身體有幫助。當我哋探索咗呢啲分子之後咧，好似其中一個地方咧，你會見到就係我哋 Free 咧喺泰國嘅北部咧都有自己嘅種植場喎。咁呢個點解我哋會揀呢個地方咧？原因因為咧喺嗰一帶嘅地方，特別嗰個我哋咧而家落地咗嘅地方咧，佢哋有嗰個泥土咧係特別係肥沃嘅，營養係非常之肥沃。咁所以土壤肥沃嘅話咧，能夠就種出嚟嗰啲植物咧，就能夠可以揾到好多活性嘅分子。而通過咧，我哋喺抽取咗呢啲分子嘅時候咧，我哋就知道邊一啲咧係能夠對我哋嘅身體好有價值啦。咁通過咧，我哋喺實驗室咧，翻到去我哋公司，我哋嘅自己嘅研發隊伍入邊咧，我哋就會去配搭1+1咧，其實就唔係淨係等於2嘅喎。但係我哋可以點樣將佢可以配搭起上嚟咧，能夠做到一種咧叫做協同效應咧。所以篩選就好緊要啦。邊啲可以攞出嚟係用得嘅，邊啲咧其實可能咧長期用會對個身體有害。咁喺呢一啲咧係需要有一批嘅科研嘅專家去做研究嘅。而同市面上嘅保健品唔同嘅地方咧，就係市面上嘅保健品，你見到咧，佢哋嘅配方咧，其實大多數都係大同小異嘅。原因點解咧？通常個過程都係咧，就係有啲公司咧，佢哋可能想做一啲保健品，佢可能只係打個電話咧，去到某一啲大型嘅嗰啲製造商咧，咁佢就會幫你做噶啦。咁但係佢唔係淨止幫你做喎，佢可能亦都幫其他唔同嘅品牌。咁形成一個現象就，當你喺網上咧，你見到咧呢啲嘅產品咧，通常咧佢哋啲配方咧好接近嘅，差唔多嘅。但係佢哋能夠可以產生嘅效益咧，都係有限。
相反咧，free 嘅我哋嘅產品就唔一樣啦。所有咧呢啲嘅經過篩選嘅過程之中咧，我哋所配搭出嚟嘅呢啲複方同埋呢個協同效應咧，完完全全係獨一無二嘅。咁就好似咧一個嘅餐廳嘅廚師啦，係嘛？如果佢係一個米芝蓮嘅餐廳，嗱好顯然咧，係嘛？佢用嘅材料同埋佢嘅配搭，同一般普通餐廳係不一樣，所以之所以咧點解佢出名係嘛？我呢個咧 free 咧，正正就係呢個例子啦。咁而當我哋揾到一啲好嘅配搭之後，仲有啲咩要留意咧？我哋今時唔係淨係講咧，我哋用咗啲乜嘢或者食咗啲乜嘢，我哋係要講緊咧，我哋身體能夠吸收到幾多吸收係好重要。如果有啲好有價值、好有營養嘅嘢，但係佢冇辦法俾我哋身體運用，最後咧都係要排出體外。咁曾經咧，其實我哋喺臨床咧已經做咗好多咧，都發現到咧好多嗰啲植物營養素，由於因為佢哋嘅結構嘅問題咧，當我哋進入身體用嘅時候咧，其實最後咧俾個身體吸收只有大概10%嘅啫。所以可想而知咧，100蚊，實際上可能咧你有90蚊咧係通過咧你嘅大小二便咧排翻出嚟。你諗下幾咁嘥，同埋更重要嘅就係會唔會有效？真係可以用咗呢樣嘢，能夠可以短嘅時間能夠幫助到我哋身體做一啲調節咧。呢個咧就係我哋需要考慮。而 free 咧，我哋今日咧所用到嘅就係有超過11種唔同嘅吸收技術。你見到咧呢度咧吸收技術，我哋用咗最少11種而原因點解咧？因為好多嘅活性分子咧，佢都係有唔同嘅大細、唔同嘅結構，所以就唔能夠話淨係單一用一種嘅技術咧就可以做到個效果。所以我哋需要有11種或以上，而仲有更加陸續咧，更加多陸續就發現到出嚟。咁好多咧，而家仲係申請緊專利，好快咧亦都會咧公佈俾大家聽嘅。咁呢啲嘅技術咧，先至能夠有效咧幫助到我哋咧，將唔同嘅配搭嘅呢啲嘅複方、呢啲嘅植物營養素俾到我哋身體運用。呢個咧就係我哋 free 咧最大嘅優勢。而我哋點解叫做咧細胞吸收技術嘅公司，就係呢個原因啦。所以我哋嘅支柱係乜嘢？就係經過探索、篩選同埋吸收，我哋要從呢3方面咧去配搭一個好嘅產品，證明到呢啲產品先至能夠幫到我哋。而背後我哋嘅產品嘅設計者咧，我哋嘅科研嘅總管就係 Dr. Dan Gruber。由佢帶領之下咧，我哋仲有咧其餘嘅8位嘅世界好聞名嘅一啲醫生，咁佢哋咧都係嚟自世界一啲好出名嘅受訓嘅大學嗰度受訓嘅。咁其中一啲咧就係可能你見到有啲咧，其實係打個名你都可以揾到佢哋咧喺當地咧或者美國嘅州份咧都係出名非常之有名嘅一啲醫生嚟嘅喎。記得呢啲係好多都係 medical doctor MD。以往咧醫生佢哋通常咧大多數只會同藥廠掛鈎啊，好少同一個保健品產品公司咧去連上關係。除非你俾錢佢。但係我哋 free 咧喺呢度，你見到你呢8位嘅醫生，全部咧我哋都冇俾任何嘅費用咧，俾佢哋咧同我哋去做一個參與我哋呢個諮詢委員會。相反咧，佢哋願意用佢哋嘅名氣啦，同埋佢哋嘅專業，同我哋 free 咧連成一體啦。因為點解咧？佢哋都好支持咧呢一個嘅主動式嘅保健。同埋佢亦都欣賞到咧 free 嘅產品咧，能夠點樣可以有效咧，真正喺佢哋日常嘅幫助啲病人嘅時候咧，點樣有效作為一個輔助嘅醫療工具咧，去幫助佢哋啲病人咧，能夠更加咧提升個復康嘅嗰個時間嘅。至於我哋 free 咧，總共呢6種產品究竟係點樣樣嘅咧？我哋逐一嚟講下啦。首先你睇到咧，依架咧好靚嘅跑車係嘛？當你見到跑車咧，其實你要諗到咧，佢個設計、外形、配搭、裡面嘅機件，所有嘅嘢要配搭得啱啱好嗰個流線型啦，係嘛？以至到咧車胎啦好多嘅因素咧影響到咧，先至能夠可以去到好高速，能夠可能0到100咧，只係需要2.8秒啫。今日講嗰啲超級跑車的而且確做到呢樣嘢，但係需要咧所有嘅嘢要調校得好好先至能夠做到嘅。但我哋身體亦都一樣啦，我哋由出世開始咧，
我哋都基本上能夠咧係唔因為有啲遺傳嘅原因咧，我哋身體都係能夠咧係表現得好嘅。但係咩原因咧會令到我哋越嚟越表現得差或者走下坡咧？見到咧就係我哋嘅後天一啲營養吸收不良。今日我哋咧真係嘅喎，我哋所食嘅食物其實冇得俾我哋揀唔單止加工食物多咗。唔單止咧，我哋嗰啲添加劑、防腐劑、假味道、假色素、農藥係多咗。更重要嘅就係本身一啲土壤咧，出產呢啲嘅植物嘅土壤，根本裡面啲原材料佢啲微量元素都不足夠。簡單講咧，都唔會好似以往咁肥沃，所以出嚟嘅植物冇可能俾到一啲足夠營養俾到我哋。再加上咧，我哋嘅後天嘅生活環境所以亦都會年紀慢慢大咧，呢個都會影響到。但如果我哋唔保養，就好似架車一樣。如果嗰架車唔好好保養咧，經常維修或者換機油咧、換胎咧，甚至咧去打蠟啦，架車就會好似咁樣樣唔好講話行2.8秒，佢連行多少少都有機會喺路中間咧可能會死火。呢個咧就係點解我哋每一個人咧都需要咧去維持我哋嗰個基礎嘅健康。有咩辦法咧？Free 就係有呢一個咧即係產品。叫做 Vitality 呢個就係一個基礎嘅營養品嚟嘅。咁呢一個產品有咩特色咧？呢個特色就係我哋講緊呢個產品，佢本身特性咧就係佢能夠提供大量嘅維生素，包括油溶性啦、水溶性嘅維生素、礦物質、微量元素同埋脂肪酸。呢啲咧都能夠幫助到我哋嘅心臟啦、我哋嘅眼啦，同埋我哋嘅大腦嘅幫助。呢啲起碼我哋每一日咧，其實我哋喺食物入邊咧應該要吸收到嘅嘢但係問題就係頭先所講啦，唔係經常有嘛。咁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哋唔好忽略咧，我哋腸部嘅嗰啲微生態都好緊要。咁所以喺呢個產品入邊咧，我哋都加翻一啲咧係均勻適量嘅一啲微生組合咧喺入邊。咁我哋嘅益生菌會放咗落去啦。咁由於因為呢啲種種嘅配搭，我哋會見到咧好多人咧用咗之後咧，佢哋好大嘅反應就係咧發覺個人咧係精神咗嘅，而唔需要飲咖啡喎。咁啊，呢啲人咧就會諗咧，其實究竟我哋呢個產品係咪加咗少少咖啡因落去咧？有個答案就係咧，絕對冇加咖啡因嘅。你諗下，當我哋嘅身體已經有咗啲基礎嘅營養，將我哋咧平時食物食翻嚟嘅能量啦、營養啦，我哋同埋咧我哋身體嘅細胞咧嘅能量，能夠可以有效咁樣咧運作得到嘅話咧，我哋身體就自然咧就會精神㗎啦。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點解可以幫我哋提升細胞嘅能量。主要裏邊嘅成分咧，包括到啲咩咧？就係一啲超級嘅食物嘅組合。我哋其中咧有葉綠素喺入邊啦。大家聽到葉綠素咧，其實佢就好有效咧，將我哋吸附到一啲身體嘅一啲毒素，然後排出身體嘅外面嘅。咁另外咧就係天然嘅維生素礦物質咧。我哋呢一個產品最特別嘅地方就係我哋全部都係用天然食物咧所產生出嚟嘅維生素同埋礦物質、微量元素，而並唔係用一啲人工合成。因為人工合成咧，佢哋嘅價格係好低嘅，而且你身體咧吸收得好少嘅，好多時咧都要排翻出去身體。呢個咧亦都喺我自己臨床入邊咧，我見好多嘅客人咧嚟到我嘅中心嗰度，我哋去做一啲檢測嘅時候，我哋都會發覺到呢一件事。另一樣嘢就係咧，我哋講緊咧，我哋呢個產品亦都加咗一啲叫消化酶嘅混合物喺入邊。原因就係因為咧，我哋喺睇到咧礦物質、微量元素呢啲分子咧，可能較為大嘅嘢咧，我哋可以點樣將佢咧用消化酶呢一個特別嘅技術咧，將佢咧切碎佢嘅碎片咧，容易俾我哋細胞吸收。咁樣我哋先至能夠有效咧運用到呢個產品嗰個好處。而當中呢個產品亦都包括到有唔同嘅礦物質啦，同埋氨基酸。有正如頭先所講，益生菌啦，同埋我哋有10種唔同嘅一啲嘅莓果走埋一齊咧，而發揮到一啲抗氧化嘅作用。咁我哋都有 Omega 3。Omega 3我哋所採用嘅咧唔係普通嘅 Omega 3啦。我哋講緊食呢個嘅魚油咧，其實就等於好似你食一個新鮮嘅三文魚一樣。主要裏邊嘅呢啲油分咧，我哋有3、6、7同埋9喺入邊。咁呢個都保護到我哋咧心臟、大腦、關節同埋眼睛嘅。至於呢一個嘅 Vitality，佢其中一個好特別嘅我哋嘅組合係咩嘢嘅組合咧？
你見到咧就係我哋嘅 Vitality，我哋有 B12嘅呢個結構喺你見到幅圖入邊啦，係咪？佢哋個嗰個嘅分子結構啦，同埋咧有黃芪啊，黃芪入邊有一種叫黃芪甲苷啊，好特別嘅呢個結構。佢哋兩個一走埋一齊咧，就能夠有效咧將 B12嗰個功效咧發揮得淋漓盡致。咁所以呢啲咧都係一啲好特別嘅組合嚟嘅。另外就係酵素同埋咧微量元素嘅組合。酵素咧就彷彿好似一架車一樣。當一架車你有嘅時候咧，如果你冇鎖匙嘅話咧，你冇辦法可以啟動到佢。而微量元素就正正就好似嗰把 key 嗰條匙一樣啦。咁你如果有呢條匙咧，先至可以能夠令到呢啲酵素咧有效發揮。但係好多時好多嘅產品咧，出邊好多嘅產品，佢哋有酵素，但係佢哋冇合適嘅或者冇足夠嘅呢啲微量元素咧，去互相去發揮嘅。咁而另外，我哋呢個嘅組合咧，最後有維他命 E 同 Omega 3嘅組合，而呢個咧亦都係咧有效咧幫助到咧我哋將呢個嘅抗炎嘅反應咧能夠做得非常之好嘅。咁至於我哋呢個嘅吸收技術咧，我哋可以係點樣樣咧？你睇到我哋咧係呢個細胞吸收技術，總共我哋有3種嘅。咁呢一個咧，我哋嘅 Vitality 其實絕大多數我哋就係用一種咧係酵母。我哋經過酵母咧，我哋就發揮佢發酵咗之後咁其實咧就係佢可以產生好多咧好有效嘅維他命同埋礦物質。因為如果我哋能夠俾啲天然嘅食物咧，俾咗啲酵母嘅時候咧，佢能夠產生到咧我哋就係想要嘅嗰啲頭先所講嘅維生素微量元素。咁而呢一啲咧，亦都俾我哋身體咧好容易吸收嘅。更重要咧，另外就係話，因為咁樣嘅緣故咧，能夠我哋再用多個技術咧，就叫做 glycoprotein，就係一個嘅糖蛋白嘅一個嘅結構啊。咩嚟嘅咧？糖蛋白結構其實我哋嘅細胞膜咧，就係好似糖蛋白結構咧，係一模一樣，都係由呢啲嚟組成嘅。正所謂咧叫做like attract like 即係物以類聚。當大家同類型嘅嘢咧走埋一齊咧，佢哋自然咧就會有共鳴啦。同樣我哋細胞咧，一見到呢一個叫做糖蛋白所產生出嚟嘅呢啲維生素咧、礦物質咧，佢就會好容易打開佢嗰個嘅缺口咧，個細胞嗰個細胞膜打開咗之後咧，就將啲營養可以咧輸送到入去細胞，就俾我哋好好咁樣運用。咁呢個咧技術咧係非常之好，非常之特別。咁而另外頭先所講酵素咧，將啲分子咧可以切到佢好碎咧，俾我哋身體更加容易咧去吸收得到。再嚟第3種咧，就係一個多酚落合啦。咁呢一個咧，我哋因為有好多嘅超級食物咧擺落去，而加咗呢樣嘢咧，由於因為佢哋嘅結構嘅關係咧，就令到我哋有呢個產品入邊有好多嘅一啲唔同嘅分子咧，都能夠有效咧，俾個細胞容易吸收得到嘅。第二個咧，我哋做咗個基礎之後，我哋就要講下咧，我哋開始我哋嘅皮膚啦，我哋嘅外在，我哋最大嘅器官就係我哋嘅皮膚組織，係嘛？咁呢度咧，你睇到咧幅圖畫就好似一間汽車廠一樣。呢個汽車廠咧，其實就日以繼夜咁樣，係嘛？佢就每段時間不斷咁樣咧，就會一路咁樣做一啲車出嚟啦，一架一架一架咁樣完成，咁樣就去輸送出嚟，有一條好穩定嘅輸送鏈。其實我哋嘅皮膚嘅膠原蛋白一樣嘅，我哋嘅本身咧，我哋身體有個機制咧，係不斷咁樣咧製造一啲膠原蛋白去到我哋嘅皮膚度，令到我哋保持彈性、保持光澤啊。咁但係直至到我哋咧去到一個年齡啦，去到可能27歲或者甚至30歲開始，咁我哋就會受到咧一啲嘅外來因素影響，同埋年紀嘅影響，以至到我哋就好似呢個嘅工廠咁樣啦。工人走晒，係嘛？亦都咧唔停止咗生產啦，因為個原因就係咧，我哋嘅身體本身就係因為有好多後天嘅一啲嘅生活習慣啦、壓力啦、焦慮啊，甚至我哋嘅環境污染啦，以致到甚至睡眠都瞓得唔好，咁令到我哋本身身體嗰個嘅製造膠原蛋白呢個機制咧，差唔多講咧慢咗落嚟，甚至停止咗。所以點解會有咁多嘅，即係我哋講咧，皮膚乾啦，好多紋啦，甚至咧有啲叫做咧向下垂嘅情況。
就因為我哋缺乏咗呢個膠原蛋白嘅製造嘅功能啊。咁但係究竟我哋點樣可以咧能夠解決呢個問題咧？冇錯啦，我哋嘅方法就係用呢一個叫 collagen。嗱，你 collagen 呢一個咧產品咧好特別，呢一個產品唔單止佢係能夠可以俾到我哋嘅膠原蛋白。我哋膠原蛋白咧講緊有好多種唔同嘅類型嘅，有由Type 1我哋叫做第一類，到咧可能係 Type 7都有嘅。但係我哋身體需要嘅就係一種叫做 Type 1最主要嘅。咁而發覺到最有效嘅嚟自 Type 1第一類型嘅一啲膠原蛋白就係嚟自咧深海魚入邊嗰度揾出嚟。咁我哋又用咗5 gram 呢個深海魚5克嘅呢個膠原蛋白。咁而我哋呢個深海魚咧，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咧，我哋所用嘅呢啲魚咧係嚟自挪威嗰個地帶咧係有一個嘅叫做咧 MSC 一個協會叫海洋管理委員會咧，係咪頒發咗一個生態認證？證明咧我哋呢個嘅捕魚嘅捕獲嘅魚類嘅方法咧係唔會破壞呢個海洋生態。咁所以咧，我哋所揾翻嚟嘅呢啲咧，都係一啲好優質嘅海洋方面嘅膠原蛋白。而更重要嘅就係咧，我哋將呢啲膠原蛋白咧，有效將佢咧水解化佢同埋微細化佢，容易俾我哋吸收。但係市面上都有好多膠原蛋白嘅喎，有咩分別咧？嗱，市面上有好多膠原蛋白，可能嚟自雞腳啦、豬皮啦，甚至係牛骨。嗱，呢啲咧全部咧都唔容易俾我哋身體運用得到、吸收得到嘅，而且分子亦都好大。所以咧，我哋講緊我哋呢一個咧就係用緊呢個深海魚。但係與此同時咧，亦都好重要。我哋膠原蛋白唔能夠咧，或者唔我哋本身身體係識得做嘅。咁我哋可以點樣可以激活翻我哋身體咧？自己可以做到呢一個嘅膠原蛋白咧？嗱，就係咧，我哋通過呢一個嘅主要成分，因為我哋呢個膠原蛋白，我哋只需要食10日，另外嗰20日咧係休息嘅。呢個同市面上係完全與別不同，世界上冇一個嘅膠原蛋白嘅產品係咁樣樣。因為我哋嘅科研隊伍咧，佢哋好明白咧，就係如果我哋能夠可以俾到一啲合適嘅成分咧，能夠令到身體自己製造嘅話咧，呢個係最有效嘅方法，去令到我哋身體保持嗰個量質。嗱，其中你見到咧唔單止咧，我哋有呢個膠原蛋白啦，我哋仲有角蛋白係咪？呢個都令到我哋嗰個身體咧，譬如話皮膚咧、指甲咧呢啲有幫助。另外一樣嘢就係咧玻尿酸。嗱，玻尿酸咧，以往咧真係即係可能就擦喺啲護膚用品上面。但係我哋咧今次擺落去咧，亦都大家知道玻尿酸可以幫助我哋咧保持水分流失。咁所以好多人點解咧佢用咗之後咧，佢哋咧個光澤都係好明顯嘅。嗱，另一樣嘢嘅成分咧就好珍貴，就係紅石榴啦。嗱，呢個石榴就唔係普通石榴，紅石榴。紅石榴入邊有一種成分係石榴金。同埋咧係一個叫做咧係油花酸。嗱，呢兩種成分，佢哋嘅結合就係可以令到我哋嘅蛋白質咧，如膠原蛋白咧，可以有效自己去恢復翻嗰個生成嘅功能。咁再有我哋嘅維他命 C 同埋咧 B7 生物素啦。咁你見到咧佢哋嘅結構咧，第一個我哋嘅組合係咪？點解會咁樣嘅結合咧？原來咧膠原蛋白同埋咧係石榴入邊有一種叫 allergic acid。油花酸，佢哋嘅結合一走埋一齊咧，就係有效幫助到激活我哋咧身體咧製造呢個膠原蛋白嘅功能嘅。咁而另外 B7，OK，爆天加埋呢個玻尿酸咧，就可以防止到我哋咧咁容易巢皮啦，係嘛？或者我哋嘅皮膚會損傷咁所以呢一個咧亦都係一個好特別嘅組合。另外我哋都有紫檀萁加埋維他命 C 啦，主要保護我哋嘅皮膚咧能夠做到抗氧化。咁而細胞吸收技術方面咧，我哋就用咗3種，就係正如我頭先所講咧，我哋嘅膠原蛋白本身係一個好大嘅分子。如果今日呢啲膠原蛋白我哋就咁食咧，好難吸收嘅。我哋點樣可以將佢做到咧容易咧？就係用咗水解，即係意思即係話咧，將呢啲嘅分子咧能夠可以將佢整細咗佢，而同時間咧我哋再有第二個步驟咧就微粒化 （micronize），咁而令到佢咧就唔會黐埋一齊。所以俾我哋嘅細胞就好容易咧，可以用得到、吸收得到。呢個咧同市面上嘅膠原蛋白咧好唔一樣嘅。
咁再加埋就係由於因為加咗呢個多酚嘅組合咧，以致到咧佢能夠可以帶動呢啲嘅分子咧有效去到我哋咧身體需要嘅地方嗰度。所以呢個咧就係我哋嘅 collagen 嘅我哋嘅細胞吸收技術。咁另外，我哋講咗我哋嘅基礎，講咗我哋皮膚，咁跟住我哋會諗下啦。好似我哋而家呢間屋入邊咧，你會見到有個屋頂。嗱，所有屋都有屋頂係嘛？有個縫係嘛？咁點解要有呢樣嘢？就係我哋話，如果日曬雨淋啦，係嘛？或者打行雷閃電咧，都能夠可以唔會咧影響到咧我哋屋裏邊嘅一啲結構同埋裏面一啲嘅裝修啦，係咪家私啦，係嘛？咁呢個咧就係一間屋咧，我哋要經常點解要好好咁樣保護咧？呢一個嘅屋頂啊，係嘛？咁但係由於因為咩緣故而令到咧我哋會好似呢幅圖畫咁樣咧，會過早咧就會去即係爛啦、破壞啦，係咪啊？甚至係剝落啦、輻射啦、污染我哋嘅生活作息、飲食、壓力、缺乏運動或者甚至睡眠係嘛？呢啲咧因素都會咧影響到我哋細胞咧，就係未老先衰。嗱，咁所以我哋好似我哋嘅細胞就好似間屋咁樣啦。如果我哋能夠間屋有個屋頂保護住，就唔會好似呢幅圖咁樣。但係同樣我哋嘅細胞，如果我哋有一個保護膜，我哋能夠可以保護住嘅細胞咧，唔會俾佢咁容易氧化或者所謂發炎嘅話咧，咁樣我哋嘅細胞就係能夠可以咧衰老得慢好多甚至咧係繼續咧能夠可以咧令到細胞咧保持嘅活力咧長好多。咁有啲咩方法我哋可以做到呢件事咧？冇錯啦，就係你見到咧呢一個有效全方位嘅抗氧化嘅食物啦。咁呢個抗氧化食物咧，主要咧集中咗係啲乜嘢咧？個特性就係我哋有呢一個嘅好好嘅成分咧，能夠好有效全面咁保護到我哋細胞，同埋咧能夠可以令到我哋嘅長壽基因咧可以提升嘅。最主要就係咧，通過一啲咧植物嘅營養素嘅組合。嗱，嚟我哋睇下咧，究竟佢係一啲乜嘢嘅植物營養素，令到可以發揮到呢一個全面嘅一個保護我哋嘅作用啦。第一個咧就係你見到白藜蘆醇。嗱，呢個白藜蘆醇咧喺過去呢幾十年咧，都喺好多嘅醫學研究咧顯示到佢係非常之有嗰個嘅抗氧化嘅能力係好高嘅。對於我哋心血管啦同埋咧長壽基因方面咧，都係有着好大嘅一啲嘅研究出嚟㗎啦。咁而我哋喺度咧，我哋嘅白藜蘆醇咧所用緊嘅係200毫克嘅白藜蘆醇。咁而200毫克嘅白藜蘆醇，我哋係用唔係普通嘅白藜蘆醇喎，因為白藜蘆醇本身咧呢個嘅分子結構係相當之難溶喺水度嘅，或者簡單講好難俾我哋身體吸收。咁我哋就用咗一啲咧好特別嘅技術，喺陣間咧我哋都會講到點樣可以咧能夠去到有超過90%咧我哋嘅吸收率嘅。咁而另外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喺自然界入邊其中一個最強功能嘅一種抗氧化，就係叫做谷胱甘肽。嗱，谷胱甘肽可能大家咧未完全聽過呢個名，咁但係可能你聽過美白針係嘛？有啲人打啲美白針，打完之後咧就會白色靚咗，其實就係抗氧化，令到個肝咧解毒解得更加好。而谷胱甘肽就係喺美白針入邊一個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成分。嗱，但係我哋今日就唔使打針，我哋可以通過咧食物就可以幫助到我哋。而肝臟咧其中解毒嘅一種最重要嘅喺成分咧，就係需要呢種抗氧化谷胱甘肽。咁但係谷胱甘肽就咁食，亦都會好容易俾個胃酸破壞咗。我哋亦都用啲特別技術咧，令到呢個谷胱甘肽可以有效俾我哋嘅細胞完全運用得到。咁我哋當然喺呢度咧，亦都加咗咧1.6 gram、1.6克咧嘅海洋嘅膠原蛋白，而所用嘅膠原蛋白同我哋頭先嘅嗰個 collagen 咧係一模一樣嘅。因為一講到咧要抗氧化嘅時候咧，我哋必須就要咧係發覺到咧膠原蛋白係其中一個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所以咧我哋加咗呢個落去。咁而另外我哋有10種嘅超級水果嘅一種組合。裡面嘅植物營養素嘅配搭咧，就能夠好有效咧，有效保護到我哋細胞咧，防止咁容易嘅氧化啦。另外，我哋都有呢個 CoQ10 輔酶 Q10，而 Q10就係我哋細胞製造能量嘅其中一個咧好重要嘅一個元素
冇咗佢咧，我哋嘅細胞入邊嘅粒線體就冇辦法能夠可以發揮得最佳嘅功能。咁所以咧 Q10 我哋都加咗落去。喺我哋嘅臨床咧，甚至我哋有第三方嘅驗證咧，話俾我哋知，我哋呢一個產品每一包咧，我哋都有200毫克嘅白藜蘆醇，因為只要有呢一個咁嘅成分咧，喺呢一個嘅臨床入邊，話俾我哋知咧，佢先至較為有效咧，俾到我哋咧身體咧能夠發揮一啲咧好嘅預防嘅效果喎。好啦，咁喺我哋嘅組合上面，究竟係有咩特色咧？嗱，我哋呢一個 Etonel 呢一個產品咧，我哋有裏邊咧有白藜蘆醇，同埋咧嚟自超級水果咧走出嚟嘅抽取出嚟嘅一種叫飛燕草素。嗱，呢一個飛燕草素咧係一個咩嚟嘅咧？英文就 Diphenhydramine 啊，Diphenhydramine 呢一個嘅成分咧，其實好多人都冇聽過，甚至有好多公司都未聽過，唔知道咩嚟嘅。嗱，呢個咧其實就由於佢嘅結構咧好特別，佢就係好容易親和嘅，親和力非常之強嘅，好多嘅分子咧黐到埋去咧，就能夠同佢咧結成一個結合得到嘅。你可以諗到咧，佢就好似一個外交大使咁。你逢親一諗到外交大使會係點嘅咧？佢會識嘅人物要揾總統嘅，佢幫你揾總統；佢要揾一啲咩高官，佢幫你揾到高官。你要揾啲乜嘢嘅領導人物，佢幫你揾到。佢個膠際非常之強，點解？佢親和力夠強。呢個 Diphenhydramine 咧就係咧係呢個原理啊，即係呢一個叫飛燕草素。喺白藜蘆醇同呢一個飛燕草素嘅結合咧，就能夠可以有效將呢一個入邊嘅一啲重要嘅成分咧帶到我哋身體需要嘅地方。第二個咧就係佢嘅組合就係谷胱甘肽同埋輔酶 Q10 啦，呢兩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強嘅有效嘅抗氧化嘅一個元素。再加埋就係膠原蛋白同埋頭先所講咧紅石榴，我哋一樣有紅石榴入邊咧就係擺呢個油花酸令到我哋身體自己製造一個嘅膠原蛋白。至於咧細胞吸收技術，我哋總共用咗4種啦。呢個第一個咧就係用脂質體咁而呢個脂質體咧就 liposomal，意思就係咧其實同我哋嘅細胞膜又係啦，我哋細胞膜其實就用咗脂質去保護住嘅。好似我哋之前所講咧，叫做 like attract like 係嘛，即係話咧物以類聚喎。如果我哋能夠可以咧將一啲好難溶喺水好難咧帶到去細胞嘅嗰啲營養成分、啲植物元素，能夠用個脂質咧包住佢嘅話咧，佢就有效帶到去細胞。去到細胞面前咧，細胞見到同類型嘅嘢，佢就會打開，嗰啲營養就可以直接去到個細胞膜裏邊。第二樣嘢就係我哋講嘅多酚組合啦，水解出去打細咗個分子啦，係嘛，以至到微粒化啦。所以我哋成個 Etonel 咧，點解更加咁有效？好快，好多人咧能夠喺短時間裏面見到個效果，就係因為佢能夠吸收咯。我哋跟住講下咧，運動咯喎，係咪？好多人咧都知道咧，發炎就係如果你問十個醫生話俾你聽咧，我哋身體好多嘅健康問題咧，嗰個根源都係嚟自因為我哋身體咧有發炎，冇人會否認。但係適當嘅可能一啲短期一啲嘅炎症咧係冇問題嘅。但係我哋咩原因咧？即係話可能一啲少少嘅發炎或者短期一啲發炎咧，就好似一個細嘅火，佢燒着咗。但係咧，我哋有陣時真係需要咧用啲火咧嚟取暖嘅，係嘛？天氣凍嘅時候係嘛？咁但係如果咧佢變成一個慢性嘅發炎，就好似一啲火咧去到燃燒到屋都燒埋啦，影響到成個環境啦，咁呢個就唔好啦。今日好多人咧，佢哋咧身體能夠即係經常發炎，就係因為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佢哋缺乏運動啊。咁原來運動咧喺好多嘅研究顯示話俾你聽咧，能夠可以減低發炎嘅喎。但係問題就係好多人做完運動咧，佢就有肌肉頸緊膊痛啦，甚至係好多酸軟嘅地方啦。咁點樣可以解決咧？咁喺呢一個咧，我哋就講緊啦。我哋嘅關節，我哋嘅肌肉，由於因為咧頭先所講飲食不當啦，係嘛？運動之後咧恢復得慢咧，以致到咧我哋唔敢再去做，或者甚至係不斷咁樣發炎。咁但係今日我哋能夠可以改善到嘅，我哋呢個問題咧，可以令到我哋可以做翻啲運動嘅，唔會有咁容易酸痛嘅情況。我哋個解決方法就係用呢個 Revive 啦。呢個 Revive 咧，佢個功效
主要就係能夠可以幫助我哋咧維持我哋嘅關節同埋肌肉咧嘅炎症咧能夠可以正常嘅就係狀況啊。發炎唔係唔好嘅，但係慢性咁樣發炎咧就係有問題啦。咁所以咧，我哋就保持喺一個咧正常嘅炎症反應，甚至不必要嘅發炎咧唔會令到佢發生。更再者咧，就係好多人做完運動之後咧，佢嗰啲嘅乳酸積聚咧，以致到咧好痛啊，好難恢復，再去好快就能夠做得上運動。所以咧，呢個 Revive 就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啦。如果你冇咗呢啲問題，你諗下，你咪會經常都會做運動。如果你經常能夠做多啲運動咧，咁你嘅炎症就會減低好多啦。好啦，咁我哋究竟咩原因可以達成呢個效果咧？主要嘅成分就係一邊我哋有薑黃素啊，嚟自薑黃啦，係咪？薑黃粉入邊嘅薑黃素咧，一個重要嘅活性分子咧。另外就係有乳香同埋咧黑紫妍油啦。嗱，呢啲全部咧都係證明咗咧係好有效咧，幫助我哋身體咧減低嗰個炎症，同埋咧舒緩嗰啲肌肉嘅痛楚。嗱，但係由於因為呢啲分子咧都係唔容易咧俾我哋身體吸收嘅喎，分子好大，有啲咧就係分子過細，但係又唔容易溶喺水度喎，所以咧我哋會採取一啲唔同嘅方法。嗱，例如第二種咧，你見到一個叫做天然嘅皂樹皂苷油，呢個咧就係所產生出嚟嘅皂苷，就係會能夠形成一種咧叫做膠束啊，英文就叫做 micelle。嗱，呢一個咧其實就係最主要就係因為有一啲嘅活性分子咧，佢哋嘅分子太大或者太細，都唔能夠咧可以用脂質體咧包住佢嘅，咁就需要用到呢一個較為細啲，就好似一個嘅 bubble，好似一個嘅氣泡一樣，但係好薄嘅。咁佢哋咧就啲營養就可以擺落去，好容易咧就會俾佢栽住入邊。最後咧當然就係梗係能夠有效咧俾我哋細胞吸收啦。咁另外我哋入邊嘅成分亦都有呢個香菇嘅萃取物啦，呢個咧就幫助我哋嘅肌肉恢復啦。同埋就係有啲葡萄籽嘅萃取物，有一個叫原花青素，呢個非常之高嘅抗氧化嘅一種成分，令到我哋肌肉咧同埋我哋能夠保持耐力，喺做運動嘅時候咧唔會咁容易攰。咁另外仲有沙棘果油，亦都係咧減低疲勞嘅。嗱，好重要嘅就係我哋要加咗一啲叫做胡椒素同埋薄荷醇。嗱，呢個原因就係呢個好似一個助劑一樣，因為薑黃本身咧係一種非常之難吸收嘅一種食物嚟嘅。喺研究顯示咧，其實當我哋身體吸收薑黃咧，冇經過特別處理咧，身體只係吸收到10%嘅啫。但係我哋點樣可以能夠有效大大提升佢嗰個嘅吸收率咧？我哋就需要加呢啲胡椒素。如果我哋食一啲薑黃入邊嘅配方係冇呢個胡椒素，你可以 expect 或者期望咧，大多數你都係屙翻晒出嚟嘅。只係吸收得好少。因為呢個咧，我自己做一啲實際我嘅臨床經驗咧，都係見到有好多客人咧用一啲普通嘅薑黃一段時間之後，佢都係冇咩太大嘅效用。原因因為咧佢冇咗呢一種元素。好啦，咁我哋嘅技術咧，我哋嘅組合究竟點樣令到呢個產品獨一無二咧？就係我哋薑黃加埋呢個黑胡椒嘅胡椒鹼係嘛？頭先所講啦，佢哋嘅組合咧就令到我哋嘅細胞咧能夠可以喺好短時間入邊咧就好似好短暫打開嗰個缺口，然後我哋薑黃咧就可以直接入到去咧我哋嗰個細胞度。咁所以咧就需要有胡椒鹼先至可以令到呢啲細胞咧可以短暫嘅打開。而另外咧就係我哋亦都有香菇嘅麥角硫因啦，同埋咧原花青素就嚟自葡萄籽嘅，呢啲都係令到我哋肌肉咧唔會咁容易緊啦，同埋咧我哋肌肉能夠回復翻冇咁酸痛咧，嗰個速度快好多嘅。咁再嚟咧，亦都有嚟自黑籽油嘅百里坤啦，嚇，同埋就係沙棘果嘅亞麻酸，呢啲全部都係令到我哋耐力咧好好多。嗱，簡單講，我哋呢個 Revive 咧就用咗4種嘅吸收技術。脂質體冇錯，你見到咧佢係一個咧係幾個膜啦，可能包住嘅，將一啲難吸收嘅成分咧擺落去，薑黃素係其中一種啦。但係有啲成分太大或者太細咧，就用唔到脂質體，我哋就需要用呢一個嘅 micelle 叫做膠束。所以點解要加埋呢一個技術落去啦？再者咧，我哋用埋個助劑，就用一啲胡椒鹼啦，同埋薄荷醇啦。咁呢啲都令到咧嗰個細胞可以短暫咧打開個缺口，入到啲營養落去啦。咁正如我所講啦，
多酚嘅組合，亦都係咧能夠帶動我哋嘅營養啦，去到我哋身體需要嘅地方。嗱，當你睇到咧，我哋由頭先所講到啦，係嘛？我哋基礎嘅營養，我哋保存得好，保護得好，以至到我哋外觀，我哋嘅膠原蛋白做得好，我哋夠嗰個皮膚嘅彈性，到我哋嘅細胞受到內裏邊嘅保護，唔好俾佢咁容易氧化。同埋咧，我哋啲筋腱啦，同埋咧係肌肉啦、骨骼啦，即係關節啦，係嘛？同埋就係裏邊身體一啲嘅炎症能夠可以大大減低。嗱，呢啲都係咧主動式嘅保健嘅一個方法。嗱，呢度你見到咧，就係我哋一個好靚嘅廚房，係嘛？你可以想象下，如果你中意煮食嘅人咧，你會見到哇，一個咁靚嘅廚房，你會可以諗到咧，可以煮好多好多唔同種類嘅美食，而且咧即係好似我太太咁，佢好中意煮嘢食嘅。咁如果有一個咁大嘅廚房，又咁乾淨嘅話咧，佢就可以發揮得淋漓盡致，煮到好多，諗到好多唔同嘅美食出嚟。咁但係如果我哋嘅廚房咧變成咁樣樣，污污糟糟係嘛？即係煮完啲嘢啊，食完啲嘢冇洗到嘅話咧，你冇 mood，你完全冇嗰個嘅氣氛咧，想去再煮啲咩好嘢食啊，係嘛？嗱，今日我哋嘅身體一樣，我哋每一日咧都會接觸唔同嘅毒素嘅，喺食物啦、水啦、空氣啦，同埋咧我哋外間接觸嘅嘢都會有機會，啲化學物品係嘛，都會影響到我哋身體。咁我哋有點樣可以將我哋身體可以潔淨到好似頭先個廚房一樣咧？每一日都要做，唔係唔係話哇，我哋唔理佢，冇事就算。咁所以咧，我哋 Free 咧就設計咗呢個產品叫 Purify。呢個咧喺市面上嚟講咧係一個最先進嘅排毒產品。咁呢個排毒產品咧，當然大家唔好誤會喎，一諗起排毒係咪有一啲叫做咧輕瀉嘅一啲作用啊？要經常要步住喺廁所度啊？絕對唔係，因為我哋咧絕對唔會咧加呢啲成分落去。有啲人話咧，因為加咗呢啲成分咧，令到佢去拖泥去得好啲喎，每日都有得排便喎，咁證明個產品有效。其實錯㗎，原因點解？因為經常要用咁嘅方式咧，你連身體入邊嗰啲益生菌咧都排晒出嚟，唔理想嘅呢個就令到我哋身體個腸道嘅微生態咧就唔得平衡。所以我哋呢一個 Purify 佢最特色嘅就係佢係一個溫和嘅排毒，令到我哋身體嘅肝臟、肺部、皮膚、我哋嘅腎臟，以至到咧我哋嘅結腸、大腸啊，能夠有效排毒。而入邊咧，我哋好着重咧，就係有效將我哋身體入邊啲重金屬同埋毒素咧，係帶翻出嚟，係用植物營養素。嗱，其中嘅主要成分咧就係我哋有一個叫做富植酸，裏邊咧有一種嘅鹽顏萃取物呢一種嘅成分咧，喺經過嘅臨床證實咧，佢好容易俾我哋身體吸收，帶動啲營養去到細胞度，而且可以好似個載體咁咧，將啲細胞入邊嘅毒素扯翻出嚟，帶翻走，而排出身體體外。嗱，呢一個咧，亦都可以幫助到我哋嗰個細胞咧，變成咗更加容易咧有活力。而另外，我哋亦都有呢一個叫做芫茜啦，所謂香草啦，係嘛？咁蒲公英呢啲咧對我哋咧，我哋嘅腎啦，同埋咧膽囊嘅分泌咧，即係膽汁分泌咧，都係非常之有幫助。大家唔好唔記得咧，就係我哋身體嘅微生態咧，入邊嘅腸道咧係好需要一啲食物嘅。咁需要啲乜嘢咧？就係一啲水溶性嘅纖維，而其中咧蘋果果膠係咪？你見到呢度咧，同埋我哋嘅海帶就係能夠有效咧提供呢啲咧。我哋嘅益菌，腸入邊嘅益菌咧，一啲咧好重要嘅食物。當你俾啲好嘅食物俾佢咧，佢能夠就可以發揮功效，俾到啲好嘅代謝物，令到我哋嘅腸道咧蠕動正常啦，同埋有效排到一啲唔該要嘅嘢喺我身體度。而另外，我哋呢個產品好特色咧，見到係綠色嘅殼係嘛？因為我哋所用嘅就係一種叫做葉綠素、葉綠酸嘅膠囊。嗱，呢個唔係普通膠囊，唔係普通植物纖維，佢係用咗葉綠酸嚟做。因為葉綠酸亦都證明有效咧，可以喺我哋身體吸附一啲咧毒素或者係重金屬咧，係抽離我哋嘅身體度。所以咧點解咧？我哋喺服用呢一個嘅 Purify 咧，我哋唔好掹咗個殼佢喎。另一樣嘢就係咧，我哋個肝係咪都需要排毒？我哋有呢個奶計脂質體。嗱，呢個脂質體嘅奶計
同市面上嘅奶計大家可能聽過，但係我哋因為呢一個嘅特別專利成分咧，佢喺身體吸收咗之後咧，能夠可以經過臨床證明咗咧，入喺血入邊咧，喺1個鐘頭之內咧，比起一啲冇脂質體嘅奶計咧，佢係多15倍喺個血液入邊嘅。咁意思即係話咧，1個鐘頭之內咧，我哋見到嘅呢啲奶計咧，佢嗰個已經好快已經入到血，而且個含量非常之高，而普通嗰啲咧就低於15倍嘅。與同時間咧，連埋牛蒡根呢個咧都係幫助到我哋咧喺肝臟每一日，我哋肝臟就係排毒嘅機器嚟㗎，排毒嘅器官，我哋能夠有呢一個咧就輔助到我哋個肝臟咧發揮得更加好嘅排毒功效。咁亦都有啲無庸草葉啦，係嘛？對於我哋肺部嘅呼吸系統啊，都係有幫助嘅排毒啦。刺尋麻根啦，對於我哋泌尿方面啦。嗱，咁我哋佢嗰個產品咧個特別嘅結構咧就係我哋水飛計，即係乳計啦，入邊嘅水飛計數 Silymarin 係嘛，同埋牛蒡根入邊咧叫做 Actin 呢種嘅組合，佢哋嘅化學結構咧能夠係1+1唔係等於2㗎。係能夠好有效發揮咧，就係令到我哋肝臟嘅健康排毒。咁頭先另外講第二種咧，就係呢一個嘅富直酸啦，係嘛？入邊咧，我哋連埋我哋嘅葉綠素咧，由於我哋結構，亦都係可以將一啲唔好嘅分子咧，可以扯翻出嚟，我哋從我哋細胞扯翻出嚟。哇！你諗下可以幾好？我哋嘅細胞能夠可以每日都好似清潔得到啊！我哋就需要用一啲食物。呢一種嘅植物營養素可以做到啊！咁另外就係我哋亦都會有一啲唔同嘅成分嚟自蒲公英啦，同埋咧香草，即係芫茜咧，入邊有一啲叫芳香醇咧，都係能夠有效咧令到我哋有效排到一啲嘅毒素出嚟嘅。咁而呢一個產品令到我哋能夠有效吸收咧，就係因為我哋有脂質體酵素嘅混合物令到我哋即係個分子更加細，同埋裏邊。再講咧就係個負離酸咧，扯翻啲毒素咧，衝個細胞嗰度咧扯翻出嚟係嘛？葉綠素嘅膠囊呢啲咧全部都係咧我哋擺落去嘅一種吸收技術。所以頭先你見到有我哋每個產品都有唔同嘅組合嘅吸收技術，就係呢個原因。好，最後我哋咧會睇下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嘅免疫系統啦。嗱，你可以睇到咧，我哋免疫系統係分咗2個部分嘅，一個咧就係先天性嘅免疫系統另外一個咧就叫做咧適應性嘅免疫系統。先天性就好似你見到呢幅圖畫咧，一個嘅堡壘係嘛，一個圍城牆咧，其實佢喺古代如果大家有睇過一啲嘅影片，都知道咧呢啲嘅城牆咧係有效保護到佢嗰個城堡咧呢啲圍牆有效保護到佢城堡唔會咁容易受到外敵入侵。但係當有陣時有啲敵人咧，真係佢穿過咗呢一個嘅城牆咯，佢打到埋嚟，咁點咧？呢個嘅叫做後天嘅，我哋叫做後天嘅免疫系統，適應性嘅免疫系統咧，就好似右手邊呢幅圖咧，就需要有啲嘅工具就係去攻打敵人，唔好俾佢再次入到嚟。咁可能一啲投石器係嘛？呢啲比較有效嘅投石器就係一啲嘅後天免疫系統。所以我哋身體一樣嘅，我哋遇到病菌病毒嘅時候咧，我哋先天性嘅免疫系統咧，我哋基本上就已經可以處理到。但係我哋嘅適應性免疫系統咧，就係特別咧去記得下一次如果再有一啲類似嘅病菌病毒咧，佢唔會咁容易咧再入到嚟我哋嘅身體度。我哋嘅後天免疫系統咧就係可以幫助到咧我哋去訓練到咧呢一個嘅機制。咁但係我哋講緊今日好多嘅市面上嘅產品咧，佢都係集中咧，淨係呢一個嘅叫做適應性嘅免疫系統令到佢呢一個咧強壯。咁但係咧先天嘅咧點樣可以我哋甚至可以 support 到支持到我哋嗰個 DNA 去能夠成個免疫系統都能夠可以做到一個平衡嘅狀態咧唔能夠過高，亦都唔能夠過低咧。咁所以咧我哋要睇到咧。發覺到原來我哋身體免疫系統好脆弱嘅。當我哋壓力、食物唔食得唔好咧，休息得唔好啦，甚至缺乏運動，我哋就好似呢度咁樣係嘛，即係受到摧毀啦。我哋要扯白旗投降噶啦，個免疫系統，所謂叫做妥協咗啦。但係 Free 咧就係出咗一個好特別、市面獨一無二嘅一個免疫產品，叫 Immune。嗱，呢個 Immune 有咩特色咧？呢個 Immune就係配合到頭先所講咧。
佢能夠可以促進我哋先天性同埋適應性嘅免疫系統嘅健康，佢保持平衡。同時間咧，亦都咧令到我哋咧可以喺腸道，我哋嘅免疫其實有80%咧取決於我哋嘅腸道嘅健康。咁個問題就係我哋嘅免疫系統咧，實際上咧有好多嘅益生菌嘅，但係亦都如果我哋本身入邊有好多病菌病毒咧，佢佔據咗空間嘅話咧，我哋嘅益菌就會越嚟越少，呢個就會令到我哋嘅免疫系統咧越嚟越脆弱。嗱，我哋可以有啲咩方法咧？呢個產品嘅成分主要就係可以做到第一樣嘢，一個叫做群體感應支持混合物。嗱，英文就係叫做 quorum sensing，係咩意思咧？原來一啲病菌病毒佢哋係會識得分泌一啲物質咧，係互相溝通嘅，一個傳一個，一個傳一個，佢哋好似識得傾偈咁樣樣。當佢哋越嚟越多連群結黨嘅時候咧，去到某一個數量，我哋嘅免疫系統就會受到干擾，佔咗我哋嘅空間，以致到我哋嘅免疫系統就妥協咗，就跟住我哋嘅病。嗱，呢個咧就係喺近呢10年入邊咧發現到嘅呢種叫做群體感應。嗱，喺市場上面冇一隻產品，冇一隻嘅保健品咧，佢哋用緊呢一個特別嘅配方，叫做咧處理緊呢一個群體感應。我哋用褐皮素、靈芝、姬松茸、納米銀、鋅啦或者維生素 C 呢一啲嘅組合，就令至到我哋嗰個嘅群體感應咧冇辦法咧我哋講阻止呢啲細菌佢哋唔識得去通訊，即係佢哋分泌唔到嗰啲嘅通訊嘅一啲嘅媒體啊，以至到咧佢哋孤立無援啦，佢哋唔能夠連群結黨，因為獨立嘅一啲嘅病菌病毒係唔會令到我哋會有身體有病嘅。但係如果係成群結黨就會。但如果我哋能夠可以截斷咗佢哋之間嘅溝通，佢哋獨立起上嚟咧，佢哋孤立無援，佢哋就最後咧都會凋亡。當佢凋亡點咧，佢流出咗一個空間，咁而呢個空間咧就可以俾我哋好嘅益菌咧，能夠可以填翻呢個氹，以至到我哋身體嗰個生態平衡咧喺個腸入邊咧就會做得好好啦。咁所以我哋就唔會因此咧，我哋就唔會有病。嗱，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非常非常之獨特嘅配方嚟嘅，喺市面上唔會有嘅，因為好多人都未知咩叫 quorum sensing 或者叫群體感應。嗱，第二樣嘢就係我哋當然亦都有一啲配方支持天然同埋適應性嘅免疫嘅組合。嗱，喺呢度你見到咧，我哋嘅植物組合咧，包括到褐皮素同埋靈芝嘅多糖，主要就係令到啲壞菌咧，佢哋唔能夠可以溝通咁所以呢個組合係好特別嘅。亦都係我哋特別科研團隊咧，用咗好多時間去研究出嚟。咁再嚟咧就係有節木骨啦，同埋咧呢個嘅呢個猴頭菇啦，係咪我哋叫做猴頭菇咧？一啲嘅成分都係幫助我哋腸入邊嘅微生態咧，能夠可以喺度集中，增加佢哋嗰個嘅密度嘅。咁而我哋都有冬蟲草啦，同埋呢一個姬松茸啦，係嘛？呢啲入邊嘅成分咧，同埋佢啲結構咧，都係幫助我哋一個協調效應。咁所以咧喺呢一個嘅產品咧，佢最大嘅特色就係幫助到我哋嘅身體咧，喺現階段咧，好多人有流感嘅問題咧，或者係甚至 Covid 咧，係出現咗一啲嘅唔舒服嘅反應，或者係好容易就感染到。咁嗱，呢個 product 呢個產品就係好有效咧，令到我哋嘅腸道咧能夠得到健康。當我哋嘅腸道得健康咧，我哋身體免疫系統唔會咁容易妥協㗎。所以我哋亦都會運用咧。由於啲植物元素咧，我哋用咗呢3種嘅特別技術脂質體、螯合嘅氨基酸，同埋咧想特別提一提咧，就係呢個納米技術。嗱，呢個納米技術就唔係用咩納米科技冇一啲叫做咧生物技術。我哋講緊納米就只係將咧納米銀咧銀離子咧本身就係有消毒嘅殺菌嘅作用㗎，喺古代到今都係㗎啦。但係我哋講緊將佢微細化咗之後咧，更加比容易咧，俾個身體咧運用到。嗱，情形就等於咧納米咧，我哋就好似一個嘅氣球一樣，係咪？我哋咧如果能夠氣球咧，就彷彿好似一個嘅細菌。我哋想去破壞咧，我哋就需要揾支針。嗱，呢支針一定要好幼，我哋先至可以吉穿呢個嘅氣球。嗱，呢支針就彷彿等於一個咧含納米嘅一樣啦，納米技術一樣。我哋就用支銀針啦，係咪？納米嘅針好幼咧，吉穿呢一個氣球，
咁呢啲細菌就冇辦法咧，再能夠可以咧穩定起嚟，同埋佢會受到破壞，唔能夠干擾到我哋身體。所以呢個咧係一個非常非常之特別嘅配方嚟嘅，喺市面上你係揾唔到咧呢個咧咁全面嘅免疫系統嘅產品。所以喺六種嘅產品入邊，Free 的而且確真真正正做到咧全方位主動式保健嘅一個解決方案啦。